哎呀，你終於都嚟啦！我阿媽成日講啲嘢我都唔明嘅，我都唔知佢想要乜。哎呀，我想要嗰個黑掹掹嗰嚿啊，喐下嗰嚿咧，好潤噶嗰嚿。黑掹掹飄下飄下，係咪飲水啊？我俾你飲水你又唔飲，你想要乜啫？唔係啊，唔係要飲水啊，我要咧潤喉嗰個啊。潤口黑掹掹黑糖啊！我搵咗成日都搵唔到喎，你講乜嘢啊？唔使急，等我幫你問下婆婆先。婆婆，飄下飄下，你係咪想講個窗簾啊？黑蚊蚊係咪你平時食開一塊一塊嗰個陳皮啊？吓？喺窗邊個包啊？含住食嗰啲啊？呢一個就係你平時食開嘅陳皮啦，我攞過嚟俾你啊，係咪就係呢個黑蚊蚊啊？唉，撞鬼咯，邊度諗到係陳皮啫？婆婆咧啲牙唔好，佢食唔到潤喉糖，所以佢一口乾嘅時候就想搭一塊陳皮。佢平時都有呢個習慣嘅。果然專業嘅嘢要交翻俾專業嘅人去做，我呢個親生仔都唔明白我媽嘅意思。唔緊要，有時候要相處落咧先聽得明阿媽嘅暗號嘅。如果你下次要翻譯，可以搵翻我啊。